海西區中心地段介紹一套5層別墅。咁我哋先睇下小區環境先啦。呢個呢就係嘉禾城嘅別墅區啦，環境綠化十分之好。小區呢都係比較乾淨嘅，同埋道路比較闊。呢隻呢基本呢就係連排別墅，而且帶私家停車位嘅，大概有5部車可以停喺入邊。咁我先帶你去睇房。依家同你介紹呢個就係下碟嘅，下碟呢邊呢就係個停車位嘅。咁我哋上去樓梯度睇一睇，帶你睇下屋內嘅情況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嘅前院啦，大概入戶花園呢邊呢都有12-13個方。咁入嚟呢邊呢就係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啦，公共衛生間。呢個就係房間，有個電梯嘅。咁我先睇屋內嘅情況先。開放式廚房，咁我哋個飯廳啊，加埋我哋嘅餐廳，就做咗個中空設計。咁我哋仲有個前院嘅好靚個湖景啊！呢邊呢就係可以平時燒烤約朋友過嚟玩可以搭個棚，係十分之靚嘅呢個環境。咁我哋就後門呢邊呢就係我哋呢個湖景啦。小區散步嘅道路都喺呢度。咁我哋再睇下2樓。我哋嘅中空設計係十分之靚嘅。咁我哋上去2樓睇一睇先。呢個呢就係衞生間啦。咁我哋2樓主人房呢邊呢做咗個定制櫃嘅。哇，好大，可以放雙床。呢邊仲有間房，呢邊呢都係定制咗櫃嘅。咁呢個雙套間設計啦。再帶你睇下3樓，樓梯都係十分之好行嗰啲樓梯喎。我哋睇下3樓呢邊個平台種花可以嘅呢個平台，大概有20幾個方啊。Hello， 咁快上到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電梯。咁我哋再睇下呢間就係3樓嘅主人房啦。總統套房。呢個係我哋嘅陽台啦，睇我哋個湖景嘅，十分之靚啊！咁我哋嘅主人房好大喎，呢個可以有個書房同埋做衣帽間。呢個就係衞生間啦，衞生間都有12-13個平方啊。咁我哋先落 lift 睇下1樓先，負1層。個 lift 空間呢都大嘅喎，可以企6個人左右啦。我哋呢個呢就係負2層嘅空間啦，棋牌室或者做啲娛樂措施我哋可以喺度打乒乓波、羽毛球都冇問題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衞生間。呢邊呢就係我哋啱啱介紹嗰個停車位啦。嗱，呢度呢可以停1部車、2部車，打橫停呢，一共呢度可以停4到5部車，相當大氣嘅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去負2層睇一睇。呢個位置啱啱就介紹過啦，好闊，羽毛球、乒乓球，仲有娛樂會所都冇問題，都係等於中空設計嘅。呢個可以做辦公。
我哋上返1樓。想喺珠海中心地段揾套咁樣嘅別墅，隨時喺評論區滴滴我啦，拜拜。